我哋而家嚟到河口湖，我哋而家準備去搭纜車去呢個天上山公園。而家朝早9點正，喺 Google 睇啦，9點開。搭纜車大人1000，細路500 yen。哇，有船搭喎呢度，搭船就大人1000，細路500，兩樣搭晒就1700同850。哦，原來8點半就有一搭嘅，天秋就9點半先開始。纜車到啦，唔知上唔上到咧？應該上到，係冇截住我哋。出發啦，我哋！到站啦，我哋！呢個就係山頂上邊望落嚟嘅河口湖啦，好清楚啊！富士山，點解係9點10分已經周圍都係人咧？哇！成個呢個富士吉田市嘅，真係幾壯觀啊！富士山喺出邊。好彩早嚟啊，唔係好多人排隊嘅，10零個人。500 yen 打個千秋，就嚟排到我哋啦。我哋都係排咗大概15分鐘。係啊哥。上車。打完千秋啦，有咩感想啊？好唔舒服。早呢啲兩邊好。係啊，好逼啊，囉柚西人唔知點啊。所以佢哋咪好快坐完走咯。頭先條女醒目啊，一打完卡即刻走。哇！呢個勁啊，呢度呢個點係最高嘅，冇得再高噶啦。我哋搭纜車上嚟。So cute 啊！靚仔得意啊，得意啊 Yellow 呢個 uncle 超好人啊，幫我哋影相啊！我哋而家幫佢影翻啦。OK。睇下個 souvenir shop 有咩買先？喺呢個之前都冇見到啊！要買呢個。電話繩都得意喎。Shiba crossover 富士山。啊 ，so cute！ 得唔得？呢啲咧係俾你買嚟掟穿呢個鳥居有個圈啊，2枚100 yen。Let's go 啊！都幾難掟㗎。哎呀！真係渣嘅啫。睇下中唔中啦？心想事成。賺大錢。你有咩？掟出去隔離埲牆嗰度啊！真係世世界之頂。好啦，而家我哋天上山公園行完啦，搭翻纜車落去，揸車去五重塔。哇！你睇而家幾多人排隊？好彩我哋早嚟啫。而家呢度排隊上去啊，淨係搭車我估計都係粒零鐘。哇！呢架車排完車點落車啊？落車就跌咗落去噶喎，搞笑！唉，我哋嚟到新倉山淺間公園啊！我哋一陣就會行上呢個鐘靈塔。洗手。
富士淺間神社啊！終於買咗個御守俾自己啦，就係咁樣嘅，就喺呢度開始行上去啦。影埋個名個樓梯。要行398級，行樓梯一嘢上就唔使兜咁大個圈，頂唔頂得住？頂唔住。行到流晒汗啦，除衫先啊，頂唔住。哇！呢度好似仲斜喎。Let's go！ 好，差唔多到啦，繼續努力。我哋睇到個塔底啊，而家呢個就係傳說中嘅鐘靈塔，亦都好多人咧會叫佢做五重塔。嗱，咁鬼細碌嘅原來個塔，展望台啊，行上去幾經辛苦，終於行到上嚟啦！我哋係啊，幾靚。不過而家2月尾，如果我哋過多2-3個禮拜後嚟咧，啲櫻花開晒就仲靚。好，行完落山就可以。こんにちは。你落山就講你知話，你上山就咩啊？我哋行上嚟嗰時睇唔到盡頭啊，幾鬼心灰意冷啊，都想放棄啊！行落去就好啲，見到盡頭。哦，無端端有碌樹喺度。咁今集就係咁多啦，下一集將會係我哋富士山之旅最後一集，會大家去睇下呢個忍野八海。回程嘅時候，我哋仲會去澤乃井清酒莊。記得 like、share、subscribe，多謝大家收睇，拜拜。